有一個投資專家話，佢話投資同感情一樣，都係唔可以盲目嘅。嗱，我個人係非常之贊成。咁即係話咧，基本上你要睇下一個人投資成唔成功，你睇下佢嘅感情生活你就知㗎啦。啊，真係㗎。喺感情世界裏面，我覺得基本上有兩種人。第一種就係孔明、諸葛亮，嗱係同一個人嚟㗎嚇。我知你有啲人諗緊咩嘢嘅。啊，曾經有人淨問我：你覺得諸葛亮勁啊，定係孔明勁啊？孔明係好勁啊 ，OK， 但係我唔係講緊呼風喚雨、料事如神嗰方面，我係講緊孔明喺感情上係好勁嘅 ，OK。孔明嘅老婆係非常醜樣，有幾醜？醜到有朵。孔明個老婆姓黃，佢個外號就係叫做亞醜，黃亞醜啊！你需知道，如果你係一件豬扒，同你豬扒到一個地步，你個外號就叫做豬扒。係兩種境界，一個人要醜成點先至可以有個綽號叫亞醜咧？哇！喺離遠睇好似爛咗，近睇冇嘢就嚟爛。唔係啊！黃亞醜唔係咁樣醜法，史書係有記載嘅。黃亞醜點樣醜咧？黃頭髮、黑皮膚，在座有冇？有嘅回水俾你。呢度有一個喎。真係，哇！完全好合乎條件喎你，唔係你照住佢，黃頭髮黑皮膚，380蚊，380蚊。但係個問題係你唔醜啊嘛。事實上因為以而家現代嘅準則，喂你呢個咁嘅造型，黃頭髮黑皮膚，成個東京都係，旺角都唔少，你唔喺旺角走過嚟㗎嘛？唔係嚇，銅鑼灣都興㗎，呢啲叫做咩？呢啲叫潮碌，但係呢一挺碌。喺孔明嘅年代，大家研究下。喺孔明嘅年代，呢啲叫做沉船不遂、漂浮碌。係咪啲頭髮係咪曬咗好耐先可以咁樣嘅顏色㗎？你話係咪？喂，大家需知道我哋男人咧同女人係唔同啊，係好唔同。男人基本上係好難接受一個女人個外形係唔靚嘅嚇。我唔知點解好多女人個男人咧都好醜樣啊，女人係冇問題嘅。即係我成日覺得對女人嚟講咧。男人係即係等於苦柴一樣，我真係好難啃嘅啫，但係有益㗎嘛。我係真係完全唔明白，我識到一個好靚女嘅女仔，好靚女，當然唔夠佘詩曼咁靚啦。你使唔使着件咁樣嘅熒光衫啊？真係大佬，望住你我都唔使做 show 啦，係咪？夾仲坐第一行添，真係，但係同你咁上下靚個女仔，真係。佢個男朋友，但係佢個男朋友係點樣樣咧？我每次見親佢，我就諗起畢加索啲畫。你有冇睇過畢加索啲畫？即係你隻眼係唔應該喺呢個位嘅喎。即係明明係右眼，點解右眼嘅右邊有隻左眼咧？然後隔兩寸就突然間成伸隻腳出嚟啊咁樣樣，搞到好莫名其妙。我真係唔明個女仔咁靚，點解你個男人咁醜樣咧？個女仔同我講：我就係中意我男朋友個樣夠抽象。每次望埋佢都好新鮮㗎，真係你呢個頭，你呢嚿嘢係屬於邊部分嘅呢？各位男士係唔得㗎，男士係好膚淺嘅動物嚟㗎，係好睇外形㗎。OK， 咁點解孔明可以娶一個咁樣嘅老婆咧？喂，我直情我自己有個朋友啫嘛，佢有個老婆係唔靚嘅，係好唔靚嘅。OK， 即係。但係我哋平日都好少講，直到有一次有個朋友直情好直接同呢個朋友講：喂，冇乜嘢，你唔好帶你個老婆出嚟啊！大家成日叫啲嘢都食唔晒。你老婆真係好鬼醜樣，邊個啊？你即係唔講你唔好嗌出嚟啦即係佢話，但係有時因為呢啲嘢咧係好所謂點啊，各花入各眼㗎嘛你好難講係因為咩原因啊？咁佢自己覺得順眼啊咁樣。嗰個朋友淨話：你可能睇慣咗，你唔覺啊。佢之前唔覺嘅，真係呢個朋友，俾佢咁講完咧，佢就開始覺得自己個老婆好唔順眼，好唔順眼。過咗幾個月，我撞翻呢個朋友，我安慰佢：你唔好聽啲衰人講，啲人口臭。冇問題啦，而家，命運啊真係。不過慣咗唔覺啦，真係可以慣咗唔覺嘅咩？得，我而家慣咗望我老婆，
望歪少少佢唔覺。一個人話佢老婆唔好養，佢頂唔順。孔明全世界都話佢老婆難睇，黃啊醜喎嚇！呢頭結完婚，第二日一朝早，周街就唱佢添啦嚇。孔明學人草老婆，條女醜到跌落河。即古文翻譯翻過嚟係咁上下啦。咁問題係點解孔明仲要儲呢個老婆咧？孔明根據史書記載，面如冠玉，身長8尺，話咪高過姚明？即係總之係一個好出眾嘅人咧。做乜嘢要儲呢個老婆咧？嗱，根據最流行嘅江湖嘅説法，就係話，因為阿醜其實係大戶人家、大家閨秀嚟。孔明能夠儲到阿醜啊，就能夠打入上流社會，積聚政治嘅本錢。簡單講一句，孔明儲阿醜，除咗視覺上冇乜享受之外，對佢整個人生、整個大局嚟到睇，都係有着數嘅。OK， 有人曾經講，因為女人要靠男人，所以所有女人都係街。照咁嘅道理咧，孔明也是一隻牙。我可以想像，新婚燕爾，孔明會同佢老婆講：娘子，洞房花燭夜，洞房就難逃啦。咁但係呢花燭可免啊。相公，夜媽媽又冇電燈，唔點蠟燭傾偈都睇唔到個樣噃。娘子，夜半訴心聲，何須太高清？三國數英雄，90積累傾啊！娘子啊，講兩個爛 gag又天光啦喎，我上班先啦。史實記載，孔明儲咗個老婆成20年先至有仔生，點解？一日講爛 gag唔做正經事。咁過咗20年就得啦喎，點解？慣咗唔講啊，係咪？孔明係識得計數嘅人，孔明嘅相反就係《紅樓夢》裡面嘅賈寶玉。賈寶玉犀利，由細到大圍住佢身邊都係女，冚唪唥都係女，冚唪唥都係靚女。OK， 而其中主打有2個，一個叫做林黛玉、林妹妹，同一個人嚟㗎，唔係佢細妹啊。一個叫做薛寶釵。賈寶玉中意邊個咧？我首先簡單形容下薛寶釵先啦，用2句詩。薛寶釵係身材樣貌似 model， 顧全大局識 social。啊！呢啲標準嫁入名門嘅材料啊，好嘢嚟啊！賈寶玉唔中意，賈寶玉中意邊個？林妹妹。林妹妹除咗清麗脫俗之外，有1多2少。首先我哋講少嗰2樣。林妹妹好少唔病。林妹妹好少唔喊。係啊。誒，今日林妹妹冇喊喎。係啊。病到冇力喊，哎呀！尋晚仲好地地㗎，做咩忽然間會病啊？尋晚喊到病，哎呀！咁你病翻好就咪鬼再喊啦！我係唔會病啊，又喊。林妹妹嗰1多係乜嘢多咧？變化多。無論幾開心嘅事，去到林妹妹嗰度，佢心理上都會產生4種嘅變化。心理學上稱為喜驚悲嘆，喜驚悲嘆，喜驚悲嘆。你話俾佢聽，賈寶玉話俾佢聽啦，好中意你啊，林妹妹。哎呀，寶玉中意我，咪喜咯。跟住佢即刻就會變化啦。咁多人面前話中意我啊，寶玉唔驚俾人講閒話咩？即刻就會驚，跟住即刻就會諗，寶玉中意我咪好咯。點解又有一個薛寶釵咧？跟住就會悲，然後跟住就會諗，寶玉對我好係好，但係我身體唔好，又好得幾耐啊好？跟住嘆，喜驚悲嘆。你話俾林妹妹聽，佢中咗6合彩，佢會開心一陣。嚇！我中咗6合彩，好啊，開心啊，喜！即刻就會諗，哎呀，咁多人聽到我中6合彩，驚！跟住仲會即刻諗，我中咗6合彩咪好咯？點解要有2注中咧？悲！然後最後，我身體咁差，
就算中咗安慰獎，我都使唔晒㗎啦。彈喜驚悲嘆，林妹妹冇得開心嘅。林妹妹嘅悲劇主要就係源自於乜嘢？佢好敏感嘅性格。林妹妹最敏感嘅一幕喺《紅樓夢》裏面，就係叫做黛玉撞花。林妹妹見到啲花凋謝散落地上，佢會感懷身世，執翻起啲花，然後攞去好好地咁樣埋葬咗佢。你去拜山，你會攞紮菊花？林妹妹去拜山，佢就係拜紮菊花。女士好多時對一個男士唔滿意，就係因為覺得個男士對佢唔夠呵護備至，唔理佢。但係女士們，你知唔知道好多男士對一啲女士好滿意，就係因為覺得個女士佢唔理我嘅。我呢世人最大嘅成就就係娶到呢個老婆，佢從來唔理我。我舊年生日，我同班 friend 過澳門玩，我老婆同我講咗一句説話，我幾感動啊！我話嗱，老婆，我生日同班 friend 走啦，去玩啦。佢同我講，我話知你死啊！哇 ，yes，好老婆，從來唔理我。你唔結婚咪冇人理你啦，黐線！唔結婚冇人理嗰啲叫做凄涼。你結咗婚冇人理，嗰啲叫做自由。Yes。我係代表某一日有其中個男觀眾係咁樣，我講完自由，佢就喺度。你自己玩咗5分鐘啊！我係即係示範俾大家睇嘅啫，好激動啊！佢當時好開心。你問99%嘅老夫老妻啊，你問下佢哋，你嘅相處之道係乜嘢？都係俾呢個答案俾你嘅，忍啊，忍下，好快就過㗎啦。乜嘢過咗？人生咯。咁忍嚟做咩？你都唔明嘅，你哋未結婚嘅，你哋未結婚呢啲啊，你放咗工好無聊㗎，你人生係咪？我哋結咗婚好充實㗎。啊，你哋放咗工咪去唱 K 啊，諸如此類啊。我哋一放咗工就開始忍佢，放假仲充實，忍埋佢全家。同埋忍咧有個好大個好處嘅喎，好過癮嘅喎。你忍開佢一樣咧，你就覺得佢樣嘢都要忍嘅。你睇佢衰樣，你睇咪？你睇有冇人見過咁樣食飯嘅咩樣啫？啊，食飯食成咁樣做乜鬼嘢啫佢？世界都係咁樣，成日一路食飯一路呼吸嘅真係。你未結婚嗰陣時你唔明㗎，有時你會瞓唔着，你唔明自己點解瞓唔着。而家你好明㗎嚇，因為佢瞓得着啊嘛。我咁多嘢忍佢都瞓得着嘅。我忍成咁樣好似冇嘢咁喎，佢完全冇試過咁多年，佢好似冇嘢咁嘅喎，瞓到今時今日仲有心跳嘅，你睇下。你係咁忍啊忍，你終於你就會到達咗一個忍咗等於冇忍，冇忍等於忍咗嘅狀態，好恐怖。我今年見過一次，好恐怖。當時我喺彌敦道，我想過馬路，喺我隔離有位阿公，有位阿婆 ，OK。個阿公當時就同阿婆講啦：你冇鬼用啊你行路行咗幾廿年都行得咁慢嘅，人哋都開跑啦，都落唔到注啦。阿婆就答佢啦：你賭咗幾廿年都冇贏過。如果輸可以當贏，你發過李嘉誠啦。呢啲錢俾咗我好過啦。咁阿公就話：你都懵㗎，我啲錢俾咗你，我啲錢係我㗎，我中意就賭晒佢都得。恐唔恐怖？唔覺得好恐怖啊？因為你只係聽。你冇睇到啊嘛？阿公唔係企喺度講㗎，阿公係坐喺度講，係坐喺一張輪椅度講。而邊個推緊張輪椅呢？阿婆推緊張輪椅，佢離嗰條馬路邊就大約3寸到嘅啫。啲大巴就喺佢個輪椅面前，而阿婆推張輪椅停喺度嘅時候，佢唔係就咁停喺度喎，佢唔知點解隻手有啲咁嘅動作嘅喎。佢好似校緊位咁嘅喎，隨時就出得㗎啦。阿公驚都未驚過，你都懵嘅，啲錢俾晒你，我話俾你聽，我臨死之前我一鋪倒晒佢啊！我心諗阿公你使唔使去得咁盡啊？我望一望阿婆。真係眼裏面我見到佢閃過一絲嘅殺機，跟住佢就同阿公講啦：咁你今日好賭晒佢啊！
佢個啦字都未完，我就聽到佢大喝一聲財散人安樂，就懟咗出去啦。係六公仔，但係我係驚到跪咗喺度，我過唔到馬路啊！佢兩個好似若無其事，繼續一邊行一邊講啊公下，我離遠仲聽到佢講：我今日就買晒佢。阿婆就話：你買到至算啦，仲有幾個街口啊！各位，自戀西用重點結錯婚係慘過輸錢。